啦，你今次思路好清晰，係係啦，冇 NG 啊！ Kevin 啊，嗯又一本地製作嗯 Asian 啊，嗯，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呢個牌子嘅，我哋之前介紹過一隻係隕石面嘅陀飛輪，哇哦，係啦，咁嗰隻就相對接近5位數字啦。今日介紹一隻好親民、好抵玩嘅，同一隻殼，但係一隻 GMT 嘅手錶。你一望埋呢隻錶，首先第一個特色你見到係咩先？嗱，首先係個 dial 啦，MOP 嘅，冇錯，即係貝母嘅殼，係啦。而呢隻貝母殼，我覺得做得好靚，4隻顏色都好靚，係真係我而家層手上呢隻次分明。我自己係最中意呢個色嘅，係啦係啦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呢一隻錶係叫即係 GMT 手錶啦，兩地時間啦。一般嘅 GMT 手錶，如果咁嘅價位，通常都係用 NX34嘅，精工 NX34。不過今次呢一隻係用 Miyota 嘅9075機芯，你知唔知呢兩隻機芯有咩唔同啊？嗱，即係如果你我哋平時嗰啲即係 fashion watches 啦，嗰啲 GMT 咧就係叫 office 嘅 GMT。呢個 office GMT 咧，即係當我飛到外地嘅時候咧，我就要校，就係校一個即係用個 GMT 針咧，就校一個當地嘅時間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呢隻咧係調翻轉，就係咩咧？就叫做 Travelers GMT，亦都有名叫做 True GMT，即係真正嘅 GMT，係啦，好方便。咁咧，如果我作為一個 traveler，譬如舉個例啦，我去到日本，我要校一個日本時間，其實我就仲可以獨立地淨係將嗰支時針校到變成日本嗰個時間，咁我就唔使好比較論盡咁樣，哇！要校幾個圈，啲分針乜針一齊喐晒，咁我就係喐一支針就得啦。而我本身 GMT 嗰支針咧，就繼續係咧，就即係講緊俾我聽咧，我原本出發地嗰個當地時間係啦，即係你香港人冇香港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。即係True GMT 其實喺市場上面咧係基本上係好多貴價嘅手錶咧都係好 popular 係會做嘅，而喺 fashion watches 個界別嚟講咧，佢真係頭批 Asian 呢個牌子係頭批將呢個嘅 Travelers GMT 咧就帶入嚟嘅喎。係啦，你今次思路好清晰，係啦，冇 NG 啊。呢一隻錶除咗係 GMT 之外咧，其實佢都有做透底嘅，係。咁整體手工都係唔錯嘅。以一隻 GMT 嘅手錶嚟講，佢嘅定價係4800幾蚊，折咗係唔使4000蚊嘅話，其實係超值嘅。哇！佢真係諗住搶 market share 喎，係堅喎呢件事。係啦。咁啊嚟緊，相信陸陸續續有唔同 fashion watches 咧，可能就係因為佢帶咗頭咧，就開始會行 True GMT 啦。冇錯。